試咪，而家係11點16分，我呢就已經去到市公交車站轉車返學校啦。而返學校嘅車好多車都未到，好多人都喺車裡面等。哎呀，原來嗰架唔係返學校嘅車啊，失望嘅添。冇所謂，而家嘅時間就應該差唔多有車嚟㗎啦。好多人就因為冇車，所以佢哋喺度等緊。因為外面好凍，所以啲人都喺裏面。裏面就有一個咖啡茶座嘅，可能佢就喺裏面買咖啡飲啊咩咯。好多人其實而家都未食早餐嘅呢個時候，雖然已經11點。咁係啦，確實而家就見到係有一個而家就車站對面嗰間熱狗店呢，就仲開住，不過攝像機影唔到咁遠，就睇唔到佢話開。嗰邊嗰間白色嘅屋仔呢，就係熱狗店啊。咁呢，而家就好明顯車站附近因為車多，所以路上嘅雪就融咗，變得好核突一劈劈咁。咁呢，喺多倫多返嚟嘅長途客運車都有，即係總之街上真係冇乜人，即係始終都有人會出街。只不過我屋企嗰度就地處比較偏僻，可能就見唔到咁多人咯。係啦。又唔係真係塞，慢慢等啦，肯定等得到嘅。我覺得我好似少少咁啦。又有車嚟啦，不過多數都係嘅。等到車嚟之後，我再繼續影啦。